Sarah，咁講起宣教士，你會諗起啲乜嘢呢？哇！我會諗起一個離鄉別井，可能有時候要去到一啲落後啲嘅地區，跟住要學一個新嘅 language 啦。總之就係離開你嘅 comfort zone 嘅一個生活咁樣。咁事實係咪真係咁樣呢？咁我哋今日呢，就邀請咗一位特別嘅嘉賓，咁我哋就有請歐美傳道，多謝大家，歡迎你，歡迎你。你之前幫我哋拍嗰條片爆紅喎，你有啲咩？我都唔知點解，即係因為我講嘅嘢我自己都唔明嘅。咁其實咧，好多朋友咧，佢哋知道喺條 IG Reels 度就見到你，就認識你，但係佢哋唔知道你以前其實係一個宣教士嚟嘅喎。講起我宣教咧，亦都好特別嘅。第一宣教唔係你想去就去嘅。頭先你都講咗宣教士係點樣㗎啦，去宣教係點樣啦？通常就係離開你嘅 comfort zone， 離開你而家嗰個嘅環境，樣樣嘢對你嚟講都係新嘅。咁所以係好唔簡單嘅。咁我就曾經咧，我出咗宣教，我就去咗巴拿馬。巴拿馬就喺中美洲。如果你睇過個地圖咧，你就會睇到咧，北美洲、南美洲中間一條好幼嘅咧，呢個就係巴拿馬啦。哦。點解會去宣教呢？我冇得揀啊，因為我喺多浸嘅時候呢，我每年我都會帶段宣隊出去短宣。大家知道短宣係乜啦，係咪？咁我哋都係多數去中南美洲嘅，因為我哋教會嘅宣教士呢，有幾個宣教士喺嗰度，我哋去支持佢。當我落到去睇到嗰度嘅中國人，佢哋嘅生活，當時我真係一個好大嘅，對我一個好大嘅挑戰。佢哋好多都係多數由中國大陸落嚟啦，佢哋希望將來生活好啲，咁啊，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中國人生仔因為你真係中國係想生一個嘅啫嘛，以前係嘛，咁佢哋想生仔啊，咁所以就盡量都想出國，佢哋希望揾到錢就留俾下一代。但當我睇落去嘅時候，佢哋除咗揾錢，佢對前面冇盼望啊。佢唔知自己，即係佢以為咁樣可以幫啲仔女，但係佢哋生咗仔女，因為要做生意，冇得自己唔得人湊，送翻上去大陸俾嗰啲父母湊，根本同啲仔女冇關係。佢哋以為揾到錢就有一切，其實真係我睇佢哋真係唔係，佢哋對前面除咗錢係冇第二樣嘢噶啦，即係一個好冇盼望嘅生活。咁當時真係神都俾我睇到，我就同神講：我話神啊，如果你要我去，我願意出嚟。咁仲有就係我單身啦，咁單身出去啦就比較方便，你起碼唔使顧慮你嘅家庭啦，唔使顧慮你嘅另一半啦。咁神都俾我睇到，神都有，亦都俾其他嘅宣教士睇到，我都係適合出去宣教嘅。出去宣教需要嘅嘢係乜嘢嘢呢？適應嘅能力，你唔知道你會遇到啲乜嘢嘢嘅，好多嘢呢，你要放得低，唔好將你 local 嘅環境嘅嘢帶去你宣教工場，因為完全係兩個世界。我係1990幾年嘅時候，就神俾我呢個嘅呼召，我係提早退休，我先出去宣教嘅。我都用咗好長嘅時間，因為我同媽媽住啦，嗰陣我媽媽年紀大啦，我都要處理好我媽媽先出得去，係咪？好多嘅嘢之前嘅準備啦，自己嘅學習啦，咁都即係都需要時間咯。咁都好感恩，結果我出到去啊！咁我同神實講，如果我做咗10年就好啦。咁啊，真係神亦都真係聽到喎，我真係足足做咗10年啦。哇！咁喺呢10年喺巴拿馬嘅宣教裏邊，你覺得最難忘嘅係啲乜嘢？邊一樣嘢令我最難忘咧？我就係啦，我一出嚟侍奉，去到我嘅教會嗱，我喺宣道會啊，嗰時係宣道會就喺巴拿馬都有好多嘅堂會，佢哋做咗呢個宣教工作係好耐。咁我跟嗰個牧師咧，我去到啦，我上任啦，佢就放假。我一個人留喺教會啦，佢呢隻腳行出去，搭上咗飛機。嗰日崇拜之後，教會火燭啊！哇，好大件事，不過好感恩，我哋已經係散咗會，啲人走晒啊！點解會火燭咧？呢樣嘢咧，就你出去宣教咧，有時你都要知嘅。啲頭先你講到落後嘅地方，巴拿馬唔係咁，唔算好落後，但係亦都唔係咁先進噶。佢哋好多嘢都求其嘅。咁我哋係教會咧，我哋租咗一間好舊嘅舊樓，咁我哋用咗幾萬蚊去裝修嘅。
但係你知嗰啲裝修工人，佢話俾你佢有拉神都唔一定嘅嚇，佢哋嗰啲嘢咧完全唔 reliable嘅。咁係嗰啲電線太舊，因為嗰個係舊樓啊嘛，咁就燒着咗電線。嗰時牧師唔喺度，我一個人點算？我又唔識西班牙話啦，嗰度講西班牙話嘅。咁我啲弟兄姊妹好在都好好，佢哋就都幫啊。中國人去到嗰度咧，個個做生意，做生意嘅話即係話佢係老闆咯。咁佢要行開咧，就容易好多。好在真係神都好保守，功夫都做得好快。咁就都2個禮拜，我哋已經可以翻入去聚會。咁啊，弟兄姊妹都合作，我就要日日咧去到教會睇住啲工人做嘢。咁我哋成日都要睇住嘅。如果你唔睇住咧，我哋就話咧，教會啲嘢好似自己行出去嘅。咁所以咧，啲人嚟做嘢，你真係要睇住噶。即係佢哋都係因為比較係窮啦，咁所以咧，佢哋係嗰個偷嘢嘅習慣係好猖狂噶。咁就所以咧，其實我最大嘅一個挑戰就係我啱啱入去就乜都唔知，我弟兄姊妹都未熟悉噶。哇，火燭幾大件事啊，係嘛？咁即係神係俾我好多嘅考驗咯。哇！我好多第一次教會火燭啦，跟住教會逼遷，俾屋主逼遷，次啲嘢發生咧，好特別噶。牧師都係翻咗去放假嘅，翻咗美國嘅，又會咁啱，又會咁啱啊！神就係要我學逼遷，咁啊，結果我哋就要去我哋嘅舞會啦，宣道會嘅舞會啦，咁啊借佢哋嘅堂，你即刻搵唔到噶嘛。咁啊，嗰邊嘅主日崇拜咧，多數係晏晝嘅。因為佢哋要做生意啊嘛，咁人哋唔會俾晏晝我哋，人哋唔會改佢嘅時間噶嘛，咁啊冇會借個堂俾我哋，我哋就要用上晝咯。哇！你要弟兄姊妹肯喎，叫佢哋能夠翻嚟聚會，肯放棄佢哋做生意，將個時間轉都唔容易噶，真係睇到神嘅開路啦。唔係我能夠做啲乜嘢嘢，仲有一個第一次嘅就係牧師放假呢頭上飛機咋，跟住嗰晚有個會友打電話俾我。佢爸爸過咗身，佢叫我幫佢做個安息禮拜，我又未做過嘅，就當然我要求救啦，咁我就打電話俾其他啲牧師啦，因為佢有咁多個堂會，有牧師喺度嘅，咁我就咁啲牧師都好，佢話我幫你講道啦，不過其他啲嘢你要自己做喎，哇，咁啊都冇辦法啦吓，咁好感恩嗰時候，黃可振牧師咧就啱啱嚟探完，佢嚟學院教書嘅，教完書就嚟探咗我哋，咁教會嘅。多浸嘅短宣隊啱啱走，於是我就打電話，我唔知係 email 定打電話同黃牧師講，咁黃牧師就即刻 email 一張嘅 funeral 嘅嗰啲嘅 bulletin 俾我，咁我有咗張 bulletin，我就知道入邊應該有啲乜嘢嘢咯，好感恩就係咧，點解我一定要做咧？因為個姊妹同我講，話佢爸爸未信耶穌嘅。但係佢話佢屋企人同意用基督教嘅儀式，咁所以我就話 OK， 如果佢同意，咁我更加要做一個福音嘅機會，係咪？我冇可能唔做，咁我就真係求神俾我智慧咯。仲要喎，仲有一樣嘢仲得人驚嘅，係乜嘢？佢咧，佢阿媽咧就喺大陸同佢老豆結婚嘅，但係佢爸爸咧就早嚟巴拿馬過佢哋，嚟咗巴拿馬就揾咗第二個女人，咁又結咗婚。咁今次嘅 funeral 咧。兩大小都嚟嘅喎，哇嚇死我！佢冇事就由自可，佢哋兩個啲乜嘢嘢，哇我都唔知點搞喎，真係。哇呢一樣嘢先至難搞啊，係咪？即係其實真係好得人驚啊！我覺得冇話搏命祈禱，OK 搏命祈禱神，你真係要保守佢哋唔好出事啊！一陣有啲咩爭拗，哇我都唔知點處理嘅，係咪？但係好感恩嘅，今次嘅 funeral 咧。但我知道嘅細嗰個咧，聽咗福音咧，佢有領受噶，即係雖然佢後來都未人決志啊，咁即係你睇到咧，神自己工作嘅奇妙，神俾我嘅挑戰就係俾我去學 ，OK， 唔俾我呢啲，我就冇機會去學，係咪？學到點樣去面對，你點樣去學習，去信靠神，你明知你自己冇噶啦，乜嘢我都未試過嘅。我仲有聽講過你有其他嘅經歷，就係去監獄度探訪。係啦，一個其他一個好特別嘅咧，就監獄探訪啦。呢個監獄探訪咧，就係我後來我做完2年之後，我哋就喺浮仔宣道會浮仔啦，就有一個新嘅堂，佢係接手另外一啲嘅宣教士做開嘅。咁佢需要有人入去，咁佢就問我願唔願意入去。我話 OK， 我話如果係有需要。我入去，咁唔係一個人係唔得噶，咁就亦都學院係有人畢業啦，咁我有個
有個同學佢遲我1年畢業，我哋喺學院嘅時候，我哋係 roommate 嚟嘅，所以我哋好老友噶。咁佢都會入去同我一齊喺嗰度侍奉。呢個監獄入邊咧係重犯嚟噶，我哋係做翻中國人嘅啫。咁咧佢唔係殺人放火，佢係老人勒索，佢綁標，佢綁個細路。但其實咧人咧就係貪心，因為其實佢環境唔係真係咁差。嗱，佢爸爸媽媽開鋪頭嘅，佢結咗婚，佢有3個仔女嘅，佢就同幾個好似係3個嘅中國人就去綁票。好在個細路就冇事，我知道個細路冇事。我入去監獄探訪就唔係咁簡單嘅，冇嘢你可以帶入去。我哋只可以帶我哋嘅證件見嗰個嘅監犯嘅啫。咁佢哋咧探監咧就唔係就有另外一個地方嘅喎，有個帳篷咁樣啦，所有監犯出晒嚟，咁邊個探邊個，你就自己搵個地方。咁所以我入去可以做啲乜嘢啦？又冇聖經，又冇報紙，又冇單張，白冇。咁就初我哋入去嘅時候，都係一啲嘅問候啊，問下佢嗰度嘅生活點啊，有乜嘢需要啊。巴拿馬監獄有個好處，佢哋有崇拜嘅，佢有天主教，佢哋可能 mass 啊。咁我亦都知道有一啲嘅所謂基督教啊，我唔知係咩嘢，佢講俾我哋聽，嗰個反講俾我哋聽，係有講福音嗰啲嘢嘅。咁所以我知道佢聽過。咁我哋以前嘅傳道人入去都有同佢講啦。咁佢就好想咧快啲出嚟，即係佢想假釋。咁我就話，如果你想早啲出嚟，我話好重要一樣嘢，你一定喺入邊要行為良好，呢個大家都知。你做得好，你就會有機會就快啲。嗱，當時佢係判咗8年監嘅，咁佢真係咧，佢亦都願意去做啊，咁都係好好嘅。後來因為佢都算係行為良好，佢就可以咧調咗出嚟喺廚房幫手。咁我哋可以咧帶聖經帶書入去同佢俾書佢睇啊，同佢講聖經啊。嗰時開始就會好好多啦，同佢祈禱啊，都各樣都方便好多啦。咁佢都係好好，佢慢慢佢都開始佢就接受主耶穌。我諗係佢最後嗰2年已經放咗出嚟啦。我離開巴拿馬之前，佢已經放咗出嚟噶啦。咁所以咧就佢都好睇到神嘅恩典。你就係一直跟進住呢個。係啦，一路佢自己都跟住神嘅教導啦。喺呢個監獄探訪裏邊，最 touch 我嘅係乜嘢？我哋去佢屋企照顧佢媽媽同佢3個細蚊仔。我哋每個禮拜都會去1次。我俾啲圖畫俾啲細蚊仔畫，你估下個細蚊仔攞啲咩顏色嚟游咧？紅色？梗係唔係啦。黑色。我啱啦，黑色。嗱，我哋係人都諗到細蚊仔唔會攞支黑色嘅，係咪？梗係啲彩色噶。嗰個細蚊仔拎支黑色，係咁啊，成張畫紙畫晒。當時我心真係好痛啊！你諗下呢個細蚊仔個心，佢諗緊啲乜嘢？佢有冇盼望？好慘啊！真係好慘啊！我哋點樣可以幫到佢哋？當然不驚，我哋車佢嚟教會啦。嗰段嘅日子真係好唔容易過。佢媽媽幫佢湊住呢3個都好唔容易湊。細嗰個好似都唔知有冇3歲啊。佢老婆咧，因為佢坐監，我老婆就唔要佢走佬啦。佢哋嘅婚姻唔係有愛情嘅基礎嘅，全部都係喺呢啲嘅利益嘅裏邊。佢哋娶個老婆，就幫佢做生意，幫佢生仔。啲女人嫁咧，就想有男人肯娶佢哋咧，幫佢贖身啊。所以呢個男仔喺監獄，佢咁樣坐監嘅時候，啲女人點會等你啊？而且佢哋好多咧都唔係正式結婚噶，佢哋冇身份嘅時候，你又唔可以正式結婚啊。咁冇法律嘅保障啊，係咪？唔走嗰個期啦。咁所以當時佢哋嘅家庭嘅環境係好淒涼嘅，真係佢阿媽先至係好淒涼嘅。長大咗日子都真係睇到神嘅恩典啦。咁佢阿媽都有嚟教會，都有信耶穌，同我哋嘅感情係好好。因為我哋嗰時一路其實好多年啦，我哋起碼跟咗佢有3-4年嘅。離開巴拿馬之後咧，就冇咩聯絡啦。咁後來有一次咧，巴拿馬教會啲弟兄姊妹返大陸，就見到呢個媽媽。咁佢就呢個媽媽就問咗佢哋攞我哋嘅微信聯絡得翻我哋，但我都唔會同佢即係有太多嘅咩。佢離開就係離開吓，好 surprise 嗱。今次你哋做呢個訪問，先幾日佢俾咗我個微信，好特別，即係我哋成年幾冇 contact 噶啦，講咗俾我聽一啲佢哋而家嘅 update。咁所以我而家又可以同我哋講個 update 咯。好啊。即係嗰個男仔解釋之後，佢再結婚，好快佢再結婚啦吓。咁嗰時頭先我同你講。用啲黑色嚟油畫嗰個細路咧，佢係最大啊嘛，佢已經做嘢啦而家。咁睇到神都有恩典，佢話俾我聽，我最開心嘅係乜嘢咧？佢
佢話俾我聽，佢而家佢有返教會，佢仲有讀聖經。我感恩，我真係好感恩，呢樣嘢先係最重要。我話你記唔記得我唔係最重要啊？我始終都會唔喺度嘅，但係你記得神先係最重要。你唔知將來有啲乜嘢發生噶。我哋依靠嘅神唔係人，因為我哋係接手以前嘅傳道人嘅教會啊嘛。我成日同佢哋講噶，佢成日講翻以前傳道人點幫佢哋啊，唔係唔應該多謝，唔係唔應該講。我話最緊要你記得神嘅恩典。我話第日我唔喺度，你唔記得我唔重要。我話你一定要記得神，你要記得幫到你嘅唔係人，係神。神唔俾呢個你呢個力量，神唔俾你呢個機會，你可以咩？睇到神喺你喺巴拿馬嘅嗰10年裏邊，真係透過你去做咗好多唔同嘅嘢，結咗好多唔同嘅果子，即係而且嗰個影響係到而家呢一刻都係。都仲有一個嗰個果效越嚟越大咯，我覺得咁樣好啊呢件事。即係我哋做嘅嘢係需要有生命嘅影響嘅。我哋去到我哋服侍神，要記得大家一樣嘢嚇，唔好當我哋侍奉係做工，我哋唔係做工。我哋係要能夠我哋嘅生命去影響人。我哋都講下你離開咗巴拿馬近期嘅傳教生活啦。多倫多啦，咁我就翻嚟多浸啦。大家都知道我喺度就當地傳道人啦，就冇特別點樣作出去啦。因為我翻咗嚟之後，我身體出問題，喺嗰度可能係勞損，真係都係好辛苦，好多壓力嘅經歷嘅嘢。當時咧你就搏命去做，要衝嗰時你就衝啦，係咪？積埋。我一翻到嚟，我心臟出事，咁所以咧我哋入咗醫院做咗，而家我做咗 pacemaker 嘅，咁咧係我個心瓣係硬化有啲，真係勞損得太緊要啦。好翻之後，我心臟我都帶過教會嘅短宣隊啦，翻去巴拿馬啦。嗰一次之後，我都跟住就 covid 嘅，所以亦都冇辦法出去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冇特別係做啲乜嘢宣教嘅嘢。咁咪教導啦，可以，譬如我教過宣教嘅主日學啦，喺多浸下。侍奉方面有少少唔同啦，即係係啦，之前可能會出走多啲嘅，而家好難出入噶啦，因為出入咧都會好多嘅問題。你知心臟大家都知噶，你哋有 knowledge， 一有乜嘢好快噶嘛。咁你出邊嗰啲特別唔先進嘅地方，你唔知佢嘅醫藥係點，好易好得人驚啊！所以我都唔敢隨便咯。同埋加上年紀啊，知唔知我今年幾多歲啊？我78歲噶啦。咁啊，精神嚟講，神都保守，我而家都仲算係 OK。不過就都要睇住做噶啦，而家就係唔可以過分啦。有冇啲深刻嘅事情咧？即係譬如喺多倫多教會，咁我都係團契有幫手啦，我有講道，大家都知啦。我有主日學教導啦，咁我有做老人工作，即係教會好多老人大廈以前啦吓。咁我哋都出去，我不嬲都有出去講道嘅。而家做到幾多就幾多啦，唔係到我講啦，神俾我有幾多嘅力量，咁我做幾多啦。你除咗參與頭先講嗰啲之外，你而家最近又接觸咗我哋呢對係啦，年輕人多咗對真人㗎。我最近咧，我係好感恩嘅。我話哇，我唔想成日都喺老人家嗰度，我想有一啲嘅俾我生活都有一啲新鮮感啊！我都想認識今日嘅年輕人係點樣嘅，所以神亦都好奇妙俾我呢個嘅機會認識到你哋啦。咁我就初咧我都冇噶，我就同神講話，我都好想有機會認識下啲後生嘅大家都知道 Jason 啦初我識 Jason 啦，就因為我搬屋，咁我要整嗰個嘅 WiFi Internet 嗰啲嘢，咁佢上嚟幫我整，因為我自己都搞唔掂。咁我從嗰時開始識到 Jason，我哋有時傾下偈啦。我見到佢喺教會都問下佢點啊，做嘢點啊咁樣嚇。咁我哋有少少嘅溝通啦。咁有一次我問佢，咁佢就話佢而家冇嘢做啦，咁佢而家喺屋企自己煮嘢。咁你哋大家都知嘅。咁我間中同佢訂啲餐，咁亦都支持佢。咁變咗我同佢熟咗咯。上一次佢做嗰個 Instagram 嘅時候，佢就揾我，佢問我怕唔怕上鏡。咁我上鏡我就唔怕嘅。我話你 send 啲嘢俾我睇下啦，咁你俾啲對白俾我睇下啦。結果真係好搞笑喎！佢 send 啲對白俾我睇嚇，睇佢唔知，我唔知佢唔知，即係啲字個個都識讀，但係我唔知佢講乜嘅有啲。唔緊要，我哋下次寫翻個翻譯稿俾你。寫翻翻譯稿，好笑。咁我話唔緊要啦，我話我照講啦。咁佢話唔緊要嘅，我哋讀一句，你讀一句。咁我就即係咁，我哋大家開始有一齊同工嘅機會嘅時候，咪大家熟咯，可以。我都知道嗰啲係都係一啲嘅時下嘅俗語噶啦，雖然我唔明。我話人哋點睇我唔最重要。我今次我應承阿 Jason
神去做。我話呢個係佈道會，如果有人嚟到，肯嚟到聽到神，聽到見證，我同神講我願意。我話啲人點睇我唔係最重要，結果真係你睇到神係好奇妙啊！我真係唔可以相信60個人係真係神嘅奇蹟嚟噶。你唔理啲人咩心態嚟都好啦，有人入得嚟教會嘅門口，呢個都係個好事。咁啊，結果我知道都有人繼續嚟啦。而家阿賴牧師講我聽有6、7個到啦，佢話7個都好噶啦。以前1個都難啊，真係噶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。所以都係你睇到，你真係你有心喺神裏邊，神就打開你侍奉嘅門。好似今次你哋想知道一啲宣教嘅嘢，唔係我去揾噶，係你哋揾我嘅啫嘛。你去問我，咁所以我話，如果你想呢一樣，我更加願意。我真係好想，因為我都希望年青人能夠出去，我哋實在好需要。我個時段出去嗰啲全部都係提早退休嘅。點解咁多提早退休出去呢？亦都係環境，時勢做英雄。因為嗰時呢，加拿大經濟環境唔好啊，咁好多人係要被逼退休，甚至炒魷。咁我橫掂都得閒，嗰時仲後生啲，有時間係咪？咁好多，所以嗰時好多人都可以咁樣出去。但係長線嚟講，呢個唔係辦法嚟噶，你冇可能咁樣出去。我哋盡做，我做咗10年已經都唔短啦。即係你有幾多精力？你可以做得幾耐？有限噶，即係你提早退休都唔後生，個個都50幾歲啦。我哋需要有年青嘅人願意出去。大家都聽過好多嘅見證啦，好後生出去噶，甚至乎帶埋仔女。而家我哋都教會都有呢啲宣教士啦。你問我點樣可以出去？我哋第一，我哋如果要出去宣教，我要話俾你哋聽，一定要知道神嘅呼召，因為好重要嘅呢樣嘢。你出到去，整個你嘅生活環境都完全唔一樣嘅。你唔站得穩喺神嗰度，你好難搞，唔得噶，做唔到噶。因為好多嘢你會面對嘅嘢，你可以係估唔到嘅。我點解可以支持咗咁耐？因為我知道神係神叫我出去噶，願意真係放下你而家所有嘅嘢，即係你唔好再諗翻轉頭。你去到做嘢，去到唔同嘅地方，你就要適應嗰度唔同嘅需要。你知道咧，面對一啲新嘅嘢，求神俾你有足夠嘅力量。我出去嘅時候都好，真係好緊要。你需要有弟兄姊妹嘅支持，最緊要你有弟兄姊妹禱告嘅支持，弟兄姊妹嘅認同，傳道人嘅認同，呢啲全部你都要有。你嗰陣係咪都有寫嗰啲家書俾？要，你係要經常有家書噶，我哋要寫家書翻嚟噶。咁你要同教會交代噶嘛？咁你要分教會支持你噶嘛？教會分定你出去噶嘛？係咪？咁你一定要有交代噶。我記得我出去嘅時候咧，黃牧師俾咗一段嘅聖經嘅金句，我今日都要俾翻你哋呢段嘅金句。其實喺羅馬書嘅12章12節，我哋要在指望中要喜樂，喺患難中要忍耐，禱告要恆切。初你哋想問我啊，如果我要形容我宣教嘅生活，3個字：喜、忍、行。呢3樣嘢好緊要嘅，我哋一定要有喜樂。雖然出邊你會面對好多唔同嘅困難，你知道喺神裏邊有盼望，好緊要。今日我哋喺呢度都一樣嘅啫，我哋要喺神裏邊，所以聖經講得好啱啊！喺指望中要喜樂，我哋係要對神係幾時都有盼望，我哋就可以有喜樂。喺患難裏邊，我哋要忍耐，真係要忍，知道神會為我哋解決。我覺得呢個 mindset 好好，唔係淨係話你去宣教有呢個 mindset，甚至係我哋而家即係今日你嘅生活都需要噶，都需要噶，呢個其實係我哋好需要嘅一段，好需要啊！呢個喺呢段嘅呢個嘅經節係好好嘅。今日我哋嘅生活都需要噶，患難中我哋要忍耐啊！今日你嚟到搵唔到工喎，好難搵工，你都要忍耐啊！即係我哋既然喺神嘅裏邊，我哋要信得過神啊！冇錯，神一定有足夠嘅供應。仲有就係咧，禱告要恆切，祈禱好重要啊！我哋常常要禱告。我喺巴拿馬，我諗我宣教授禱告最多嘅時候，我哋每時每刻都要祈禱啊！真係，我揸車出去，你知唔知嗰度啲交通係點噶？唔係冇交通規則，係冇人守規則。係咪離晒譜嘅啲人真係啊！咁我哋真係，我哋祈禱係點噶？嗱，而家你哋都唔會噶，我相信你吓。上車第一件事未開車之前，我哋祈禱，求神保守我哋平安。我哋好啦，去完啦，翻嚟泊車，我哋感恩祈禱，神啊，你俾我平安翻嚟，
面對咁多嘅第一次，頭先我同你哋講啊，我啲日子點過啊？祈禱啊！你睇到神係合神心意嘅，神係有足夠嘅供應啊！神嘅恩典係夠用，我哋唔可以喺神裏邊失望。我知道唔容易噶，有時都會噶。我係咪真係完全可以唔灰心呢？我呃你啫，點會啊？係咪會有嘅？我都一樣有軟弱嘅。但喺患難中就係 keep 住有呢份盼望，咁係就可以繼有份盼望續落去。你可以喺裏邊出翻嚟啊！所以好緊要，所以你每日同神安靜嘅時間係好重要嘅。我唔理你幾攰啊，一定要揾個時間同神一齊。呢個係我哋生活嘅力量。多親近神，多親近神，讀神嘅說話，多禱告，呢啲係我哋每日恆常都要做。希望呢個都可以為鏡頭前面嘅大家帶嚟一番鼓勵，同埋真係一個好嘅提醒。好，我哋今日真係再次多謝奧美傳道你嘅分享。多謝大家俾我呢個機會。好 fruitful，我亦都希望即係對於大家係有幫助咁樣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宣教士生活或者奧美傳道嘅宣教生活有興趣呢，就歡迎可以留言分享，亦都或者想有啲咩想傾嘅題目啊，都可以話俾我哋知咁樣咯。咁你又有啲咩想咁問啊？咁你都可以留言喺度，咁我都可以盡量答大家嘅。好啊，多謝你。咁就記得 CLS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。拜拜。